Hello，大家晚上好，我係阿茶。呢集有4鋪啊，係啦，琴日去咗打麻雀，跟住東東過咗嚟嘅，佢就託我話俾大家知話佢最近真係好忙，經常要周圍出差嘅，所以冇咩時間發視頻，大家體諒下啦。第一鋪起手有一隻鬼，咁呢度摸隻綠銅就叫平胡啦。冇得俾我啊！我嬲住有㗎，嬲咗。我嬲咗啦！我係咁㗎，我都有冇啦。呢度摸隻鬼就自摸平，好靚㗎！呢個我同隻攞翻嚟嘅。準備會打嘅。我冇諗晒，你俾我上500銅或者500座，我都會唔做㗎。等先，你答應我先。呢鋪每42粒。第二鋪起手有3隻鬼啊，不過份牌有啲散。一係就13腰，一係就大小3元。咁下家打隻紅中我係冇碰到，因為我唔想咁快暴露自己啊。點知道呢？上家又跟住打，咁我都跟住打啦，收1粒。咁呢度隻發財我就拖鬼碰咗佢，因為依家係想去做萬子啊。啱先如果我咁快拖鬼碰隻紅中，佢哋啲白板發財應該都唔會咁快打嘅。你會打啊？呢度上隻9萬就叫啦。我知啦，我錯啦。都已經單條鬼啦，仲要嚟做咩？真係㗎？放心。我曾經都咁叫阿祖。呢個係常規推理。比賽。好煩啊！要㗎啦。
呢度摸咗夜晚就自摸咗混嘅色啦。呢鋪每45粒啊，第3鋪。起手有3隻鬼，每一邊都係咁樣㗎，跌打。係咪要啊？咪咯，防止人哋要咋，呢隻鬼咋，一隻夠靚仔，呢隻足以致命喎。係你咁啦。好啦。佢幫到幾隻？努力緊。幫到幾隻啊？咩防止人哋要咯？真嘅喎。咁呢度碰隻北風我就解咗4、6筒啦，因為想去做埋萬子啊。摸隻8萬就繳啦，打咗隻4筒俾下家降，好彩降唔爆啫。呢度摸隻鬼就自摸咗啦。有用㗎喎，幫你叫糊啊！點解可以咁講？呢鋪咪72粒啊，到第4鋪最尾一鋪啦。起手2隻鬼，有錢收，好複雜啊！唔得啦，我有時叫咗佢先，防止人哋要。冇嘅，都話防止人哋要咯。諗多咗。嚟，又做緊一色啦。打掉白板落個白板出嚟唱，係咪咁？我哋鬼來。呢個手快喎，誒男啦咁耐嘅。新馬啦。冇人打男啊，咁樣先咯。我哋想打男理解。呢度偷張2隻7鎖就繳啦。2隻啦，靚。叫我俾相，跟住又話退咗啊！唔知諗咩落嚟真係。我做咗啲咩嚟㗎？落咗。扮鬼嘅朋友。我覺得呢隻發財有啲危險啊，雖然台面有2隻，但係對街經拖嘅碰咗白板同正碰咗紅中啊，因為仲有隻絕張發財未見過，加上我哋可以空碰嘅，所以我就扣住佢啊，唔敢打。啊，好驚啊！係喎，應該試下到。梗係啦，都係啦。咁冇辦法啦，呢度有卡窿5索上啊，依家就平好單吊鬼。好難講㗎。好難講。絕張大股。好難講。哎呀，包第3元都唔怕嘅。幾舒服㗎？點知道呢？咁啱摸隻鬼喎，諗住平好快啲走㗎啦。
依家就可以變成爆啦。咁咪有啲乜鬼？嗰度細，得一隻咋，收翻嘅啫。幾想睇隻啊我？我呢隻都打呢隻啦。成日都好多馬，成日啊！呢啲馬先至正㗎嘛，拉得喐。你八筒全部喺後邊嘅。呢鋪位128粒。好啦，記得點讚啊，拜拜。